請大家起立請合掌。大眾向佛陀聖像行三問訊禮，一問訊，再問訊，三問訊。好，好，係佛一問訊咁樣今日有啲特別嘅，就係咪有新朋友？你有嚟過啊？OK，好。咁其實阿柳 Sir 可以熄燈都得㗎。我哋今日會先坐大概15分鐘，因為今日會教經。咁等你哋坐完咧，我哋先開始正式講所以暗暗地你睇到先坐先。咁照樣啦，大家坐定定，1分鐘後我就會打個鐘。咁大概15分鐘用個方法，專注喺你個方法，念頭一跑出去，察覺到即刻翻嚟，去翻方法度。好。冇新朋友就唔解釋啦呢啲事，大家都知咩事咁經行今日講嘅話題，經行行禪嘅入門技巧。咁又係咁啱3間學校都可以學，即係呢一周之內會講呢個話題。所以一次過大家都係呢個 PPT 啦個人簡介亦都免啦。好，咩叫經行？咩叫行禪？有冇人喺出面做過呢啲經行或者行禪嘅活動？冇。你試過？你係慢嗰隻定快嗰隻？慢嘅係咪？OK，好。咁你試過就知啦。咁咧講講啦，經行行禪同一樣嘢嚟嘅通常如果喺漢傳都叫做經行咁其實就係借步行嚟到修思維。大家一路我講禪其實就係思維修嘛。思維修呢種講法咧，其實係梵文嘅講法嚟。個修呢個動詞放咗喺後面，呢啲都係梵文嘅語法結構嚟嘅。咁我哋用翻漢語，大家明白嘅就修一樣嘢，即係修你嘅思維，就係禪咁好似觀呼吸一樣你哋觀呼吸嘅時候，就將個思維注意咗喺個呼吸度，係咪？其實就唔係修你注意呼吸咁簡單，係修你個思維。咁修佢乜嘢咧？就係放下嗰啲雜念，或者我哋統稱為妄念嘅東西，訓練你嘅集中力去咗個正念，即係你嗰個呼吸。所以其實都係借一個身體嘅某種東西，就係你個呼吸，借一樣嘢嚟到修你嘅思維。佛教嘅禪修基本上都係呢個套路嘅我哋所謂統稱，我哋禪法有句說話叫做有相禪，統稱有相禪就係呢種方法，借一個東西幫你去修你嘅思維，而修嘅思維基本上都係呢個概念，放低唔要嘅嘢，拎起要嘅嘢嗰當下要嘅嘢，其實都係呢個概念千變萬化都不離呢樣嘢你懂得呢樣嘢咧，基本上所有禪法你都幾乎懂OK， 咁俾啲圖嚟睇啦。呢個咧就南傳嘅修法，可能你學嘅係呢種係咪？係咪？咁咧你大家留意幾樣嘢，特別就係你見到佢步幅好細嘅，係咪？嗱，因為前面嗰隻重心腳喺前面，後面嗰隻其實好近嘅，佢唔會我哋喺旺角行路唔係咁，係咪？但係佢唔係㗎，你睇到佢每個步幅係好近，係咪？好近呢種係南傳嘅一種方法。咁另外你見到佢嘅手勢，大家又要睇到啦。有啲手勢呢個師傅教咧就幾乎統一嘅，除咗呢位哥哥但係你見到咧幾乎係統一開喺前，對唔對？係嘛？咁另外一張圖你又睇睇啦。嗱，呢啲師傅又唔一樣喎，個手勢起碼唔一樣，係咪？步幅都有啲似噶啦，係咪？都係好短嘅個步幅。
咁嗱，其實個手勢咧喺南傳學嘅時候咧，你都會遇到嘅。其實佢種種都係 OK 嘅呢啲，你唔好以為唔 OK。有啲係喜歡咁，有啲係可以。咁點解會咁咧？都可以講下嘅。如果你嘅重心，個人嘅重心比較偏向後邊，即係好容易向後啊。假設啊，咁你就放喺前面 balance 翻，調翻轉一樣。譬如我嘅情況就係啦，我人比較容易傾向前，咁我就放喺後，得唔得啊？嚇，咁其實所以係冇話邊個啱邊個錯。咁啊，但係咧有時有啲道場都會要求你統一嘅，即係好似呢種就統一。咁其實我覺得係大家都知我教嘅教法就係適合你自己最重要，而唔係統唔統一嘅問題啊！即係點樣咧？影張相出嚟好靚，咁你梗係覺得呢張相靚過呢張相嘅，亂七八糟嘅，有啲喺後邊，有啲喺前面咁樣嚇。咁但係其實咧，以我個人睇，呢個係比較舒適啲嘅，一係就係視乎你自己嚇。譬如呢個咧，法師你見到咧比較肥，好似我咁。如果佢再放隻晒喺前面咧，你諗下後果係點？佢就好用力，即係動用多咗力稱翻自己就係其實啊。咁但係如果佢放喺後面嗱，你見佢好聰明啊，放喺後面，咁啊自然平衡咗啦，係嘛？咁所以大家就要注意呢啲嚇。但係當然啦，都係嗰句，如果你去到嗰啲道場，要求你全部統一嘅，咁你就盡量做。即係如果你完全唔適應，咁冇辦法，嗰度其實唔適合你修，只能咁講，得唔得？好啦，咁呢個就係南傳嘅方法，咁啊屬於係慢式，就係你所講學嗰種慢嘅，佢個步伐咧好慢嘅，你見到可能有時係慢到咁嘅，咁樣都有嘅，好慢啊！咁其實原本佢哋咧就唔係咁樣繞嘅，唔係咁樣，即係你睇到呢度有條路啊，可能係一個圈咁樣繞。原本咧係單獨做嘅，譬如我喺南傳學嘅時候咧，唔係咁整齊嘅。其實你自己揾個地方，你可以由呢度去到嗰邊，又由嗰邊翻嚟就得㗎。即係嗱，佢咁樣一路下，當然速度而家高好多啦。過咗嚟呢度，咁佢就企定，跟住就轉，跟住就行翻過嚟。咁我要求係咩咧？我話俾你聽，佢哋真正嘅要求就係你要每一次由呢度行到去嗰邊，步幅即個步要用嘅步嘅數量一樣，而時間一樣，呢個就標準。你要集中力去到咁嘅地步啊！咁當然仲有啲細節我哋啱講，但係其實就要你來回嘅過程，用嘅步幅、步嘅數量一樣，用嘅時間一樣啊！咁佢就咁樣行咧，就已經收咗唔單止經行，即係唔單止用步幅噶啦，仲有住。因為譬如我頭先話嘛，譬如我去到呢個位，我停，佢就會住一陣，行住係咪？咁行住佢就已經全部收晒，行住坐係咪？爭卧未收啫，所以佢哋一樣行住坐卧嘅，卧就唔講啦。行住坐三樣嘢，基本上南傳嘅禪法收晒。借晒呢啲方便咁呢個就係佢哋嘅方式咁北傳咧就有啲唔一樣啦。我哋呢個我唔記得，呢個係法鼓山咩？你哋好似係咪着呢啲衫？佛光山佛光山佛光山，我就係想問係咪佛光山係佛光山OK，佛光山咧係啦，佢哋就會跑香，係啦跑香。咁跑香咧就呢度可能都未夠快嘅，即係如果你咩高敏子嗰類咧跑得好快跑到幾快咧？一路咁跑，
一路跑，跑，突然間禪師就停咁，你就要停，咁做乜嘢咧？即係點解要跑到咁樣？同嗰個慢嘅人唔一樣，因為注意點係唔一樣啊，佢個技巧係唔一樣嘅。其實頭先慢嗰個咧，注意點，陣間你哋會睇到我同你哋講，主要今日講慢，佢嘅注意點咧係你個腳掌同埋個步伐。但係呢種方法基本上，因為佢同參禪掛鈎，你嘅注意點反而係個心有冇攀緣呢個點。其實個技巧裏邊嘅技巧、操作技巧係心有冇攀緣。你跑到索晒氣，有冇攀緣？你個心當下有冇胡思亂想？有冇諗東諗西？佢就係你嘅注意力就唔喺步幅度，唔喺你嘅呼吸度，喺你嘅心自己度。而個要求唔係叫你捉住任何嘢，調翻轉係要你監察佢有冇捉住嘢，尤其是停嗰下，咁你走到索晒，突然間停嗰一下，你有冇放得低？佢考慮嘅係呢啲點，所以修法完全唔一樣。呢種方法基本上同參禪係掛鈎。如果你懂參禪，就懂呢個方法；唔懂參禪，你都唔知為乜。我有好多朋友學過呢啲，跟住佢翻嚟啊，我都唔知做咩，跑到索晒氣，又流晒成身汗。咁啊，我咪解釋俾你聽方法。咁啊，睇你自己掌唔掌握到。因為又係嗰個問題，唔係個個人啱參禪吓。因為我哋個心咧亂七八糟諗嘢咧，你停唔到嘅。因為唔可以話停就停，話起就起，唔得。所以通常都會借一啲嘢，譬如呢種借步行，用個步行，或者用個呼吸，或者用個道理，用個義理，即係有啲俾你揸手，你就容易受，你個思維就可以集中喺一個位置。但係呢種方法咧，參禪嘅方法唔係咁樣，佢要你抌，先學習抌先吓。好，咁另外一種啦，呢個我記得好似雲居山之類，我唔好記得張相喺邊度。你哋跑得仲要誇張啲，你記得呢個跑咧，都仲係咁樣跑嘅，仲唔係佢要你你應該試過，冇咁快嘅係咪？慢啲係咪？佢哋嗰啲好快嘅，雲居山好快好快，快到咧你真係唞唔到氣啊，戳住條氣啊！你想減肥啱每次佢哋一跑香就係咁，所以咧呢種咧就屬於快式啊。但係呢度就咁講，你已經知啦。慢式同快式用嘅技巧唔一樣咁我唔知你哋參禪已經去到咩地步，所以今日唔會講快式嘅，不過起碼俾你知道，原來有呢個東西。唔好話，譬如我學咗有好多我哋啲朋友學咗南傳咧，佢哋習慣咗係呢種慢，就翻嚟同我批評咧，你啲禪宗啲搞乜嘅，跑到咁快。點注意隻腳步啫？咁我話俾你聽，人哋唔係注意腳步因為有技巧唔一樣禪法嘅技巧唔一樣。咁呢啲就係你當你接觸得多理解得多你就會知道佢哋個技巧喺邊度。所以亦都點解我一直強調禪修，你一定要知技巧、知標準、知目的，你要知呢三樣。每一套禪法呢啲嘢都唔，但係萬變不離其宗你就要懂呢啲。你一懂呢啲，你就知點修，就唔會亂咗套啦。你唔好攞咗呢個快式借南傳呢種好慢嘅方式話你注意腳步啊嘛，得嘅都唔係唔得即係你個注意力嗰個叫做咩變動頻率好高嘅，可以好高速咁注意到係得嘅，但係其實冇需要呢個，你將個注意力喺個心，佢有冇攀緣就得嘅。佢反而如果你習慣咗就好用呢個方法好嘛？好，咁我哋唔多講呢。咁點解又搬呢張圖出嚟咧？就係同你哋講，究竟經行屬於呢三種禪法嘅邊種？經行係咁嘅，其實主要屬於呢種。
佢係屬於身念處，佛教屬於嘅心念處，即係咩咧？你修行嘅時候，你嘅念頭要放喺咩地方嘅意思？而家身念處就係放喺身體都好大噶嘛，咁佢將身體嘅呢個部分，腳呢個部分，步行嘅呢個部分，作為個念，你個念頭放喺地方。咁呼吸法，譬如我哋上一堂教嘅觀呼吸，呼吸亦都係身念處，不過佢唔係腳部，而係呼吸，係一樣，對嘛？但係呼吸法咧，有時會借用，上一次都講啦，譬如借用個鼻腔入邊空氣流動個感覺，咁佢就轉咗落受念處，佢係用個感受作為一個專注嘅點。所以其實呢啲所謂念處咧，意義都係一樣嘅，就係你呢個念頭放喺邊度，而放喺嘅地方就係佢上面呢個地方啊。咁呢個地方咧仲好大啊嘛，所以四念處係好大、好闊嘅嘢嚟，唔係好精細講啲乜嘢。咁再精細講咧，就不同法門講。譬如你係觀呼吸，就係呼吸嘅身念處啊。而家經行就係腳部。腳掌嘅身念處，道理都一樣，可以嘛？啊，咁咧呢個身念處嘅步，即係經行，其實佢係可以咁嘅，佢可以直接轉咗落嚟呢個方法嘅。咁點解咧？因為譬如你個步幅啊，如果慢嚟講嚇，慢，佢係咪你會見到你隻腳啊？而家起碼啦，最簡單，左腳、右腳。你嘅念頭入邊係不斷左右左右左右，係咪？同我上一次教呼吸法，因為你上次冇嚟啊，你要翻去睇啊 YouTube 嗰個講得比較詳細。因為咧你呼吸法咧，我咪教大家嘅4個位置之間一個嘅，你唔會又呼又吸又呼又吸，係咪？冇變化。其實佢後面可以變嘅，但係要轉，有啲轉變。但係呢個咧唔係。因為一開始已經係左，最基本嘅左右左右，你嘅注意力腦入邊個影像不斷係左腳右腳左腳右腳左腳右腳，係咪？如果你通過呢個變化而唔係專注，改為觀察佢嘅無常，佢嘅變化咧，就已經可以轉咗落去觀察，佢就直接可以貫轉，而且咧。你哋啱會睇到咧，呢個教步伐，即係用呢個經行嘅方法咧，佢唔單止係左右嘅，有時佢會增加嗰個你注意嘅點，譬如注意到提起、向前、放下、接觸、踏實等等。咁你個腦入邊咧係不斷咁左邊嘅提起、向前、放下、接觸、踏實，不斷變，你嘅專注點不斷改變。所以其實佢係可以直接轉為呢個嘅，但係嗰個係後話，今日係主唔會咁講嘅嚇。今日先講嘅咧係呢個地方，即係仍然係用念處嘅方法，即係專注嘅方法。當你熟習咗呢個，可以轉落去嗰個後話。今日主要同大家講嘅係呢個，得嘛？係慢式嘅方法。咁又係呢個圖啦，心外境界，即係我哋有時我哋心諗緊嗰啲嘢都係心外境界嚇，係諗緊心外境界而產生你呢個嘢就係呢個。當你個心攀完心外境界，你攀着佢嘅時候，心就向咗佢，係嘛？就諗一堆嘢，呢度係諗緊好多好多好多嘢。而家我哋禪修咧，唔希望自己咁，因為呢一啲咧，隨時當呢個心外境界改變嘅時候，就變煩惱啦。咁所以我哋就點啊？同修呢個呼吸一樣，俾一樣東西，等呢個心集中專注佢，而唔再攀呢個。目的就係唔攀呢個。專注。咁上次係觀呼吸，係咪？今次係咩咧？就係呢個腳板。而家我呢啲圖開始 AI，呢張圖 AI 做。真係 AI 做。我揾嚟揾唔到一張適合嘅，呢張好靚，AI 做，我先同大家講。今次有幾張圖 AI，呢張係一張。
咁咧，你專注咗你個腳部，咁慢慢咧即係你個心啊，只要佢專注力喺個腳部，佢入邊就冇空間俾佢諗其他嘢，慢慢消磨你諗其他嘢嘅狀態。所以就係將你啲妄念咧，呢啲攀執嘅妄念咧，慢慢會減少啊！就係靠呢個方法轉變你嘅心嘅注意嘅對象、諗嘅方向啊！好啦，即係上次講啦，再睇題啦。當你修呢個法門，呢樣嘢先係你嘅正念，你向住佢諗就對啦。但係如果你唔係諗緊佢，諗咗其他嘢，都係屬於妄念。譬如你學咗觀呼吸，我而家教大家經行，你喺經行嘅時候，你喺度猛咁諗自己嘅呼吸，個呼吸就反而係妄，得唔得？所以南傳咧，通常教經行咧，係同觀呼吸一齊，目的係咩咧？你就好似頭先咁坐，假設你係用觀呼吸嘅，坐嗰時候呼吸法，跟住行經行係去咗隻腳，已經等同練緊咩啊？放下一樣嘢，無論佢幾好，對你有幾大益處，即係譬如觀呼吸，你注意你嘅呼吸度，放下呼吸，提起咩啊？隻腳，提起個步伐，得唔得？啊，其實係一樣嘅，一理通你就百理明，根本就係咁。要學習佛法嘅禪修，就係放下同提起嘅問題啊。咁而家一樣啦。啊，咁你而家專注隻腳啦，就唔好專注呼吸啦。假設呢個心外境界係呼吸，你唔好再理呼吸啦，去咗隻腳度。咁你一旦成功啦，將其他雜念拎走，剩翻腳步，你咪得到一種定啊。咁但係咧，經行咧，原則上去唔到初禪，先講好先，因為佢係變化型嘅觀法，所以但係佢會有欲界定，有剎那定，有近行定，呢三個一樣。我甚至會同你講，唔同嘅書，唔同嘅譯法啫。呢三樣嘢係一樣嘅，都係欲界，即係唔係初禪嘅色界，係欲界嘅嗰種定。而呢種定咧，佢唔係永恆，其實所有定都唔係永恆，而佢咧更加唔係。去到初禪比較穩定，但係欲界定咧係會變化啊！即係所以你會喺修嘅過程入邊咧，你一定有啲雜念，只要你盡快可以見到嘅雜念，翻去你嘅正念度就對。所以欲界嘅修法永遠係咁，你發覺有雜念就唔好理佢，翻去你嘅正念。而家嘅正念就係你嘅步伐啊！喺修呢個方法嘅時候，得嘛？嚇咁，所以咧呢種就叫做經行，成個概念就係經行同行禪嘅方法嚇。咁今日專門講咧就係呢個部分，佢嘅技巧係咩？被強調嘅就係技巧嚇。好啦，咁頭先講咗啦，我哋係講慢式啊，唔會講快式。咁慢式咧，當然啦，頭先呢隻腳啦，呢個就係講緊注意力要放喺腳掌度。咁係咪就係腳掌咧？唔係，仲要加埋呢啲按摩法。咁你而家就咁見，你都見到好多圖，係咪？呢啲圖咧就係一路增加。譬如呢個咧，得一種嘅英文係 one face 啊，得一個啊，得一個變化嘅啫。即係一係就左腳，一係右腳，一係就左腳，一係就右腳，一係就左腳。咁好簡單啦。咁你又問我注意力喺邊啊？就係喺隻腳掌。咁點注意啊？係咪望住佢？唔係，嗱，唔係啊。個方法唔係望住佢嘅，係喺你個腦入邊，你個念頭入邊，你喜歡嘅話就構想隻左腳向前。淨係你可以啊，去到啊，有啲人係咁啊，借一個影像就我喺腦入邊創造到嘅喐嘅嗰個影像，都係一種感覺，可以咁講，係你裏邊嘅一種概念啊，一種影像啊。
有啲人喺第二班咧，有啲人問我點解你要講係影像咧？因為其實喺佛法嘅禪修入邊，影像係好重要巴利文嘅 limita 或者你哋而家成日如果睇佛經睇得多，會聽到呢個字叫做相。相點解有呢個相咧？其實後面嘅所有禪修，譬如初禪二禪、三禪、四禪，甚至你要證果位或者行菩薩道，好多時都要用呢個相嘅。所以我幾建議好多時教就係、你一學禪修就學習構想個相出嚟，創造一個相出嚟，等你自己嘅思考思維入邊咧，習慣係有一個樣嘅。呢個樣唔一定要十分具體，但係你能夠創造到佢出嚟。譬如我而家右腳，我腦入邊就有呢個影像，跟住左腳就係呢個影像同觀呼吸好似嘅。你觀呼吸一樣，譬如個呼吸好微弱嘅啫嘛，你點樣捉得住佢？最佳嘅方法其實係俾個相呢個相未打標籤嘅。上次咪教嘅，如果你呢個相你捉唔住，就要點啊？打個標籤俾佢，就係數式啦，變咗1、2、3、4、5、6、7、8、9，或者上次教嘅，我吸入去嘛，就加個入字，一吸就入。我捉唔到呼吸就捉個入字，係咪都喺你嘅思維入邊創造一個樣啊？就係個相，就係咁嘅道理，得唔得？所以大家唔使怕嘅，呢個相咧，暫時創咗出嚟咧，將來你就知道呢種創造有幾大作用啊！當你一路學落去咧，你就知後面好多都係要個相。例如我哋由觀呼吸法入初禪，唔能夠再用呼吸嘅，係啊，個呼吸要放咗，咁放咗點啊？其實就要借呼吸入另外一個相，更微細嘅相，要攞嗰個相作為所緣入初禪，係咁樣咁但係我都話我唔能夠透露俾你聽呢個相係咩東西。但係你去到嗰個位，如果你能夠坐觀呼吸好定坐大概半個鐘1個鐘，好定，淨係得呼吸，你就有可能見到嗰個東西。咁你嚟揾我，話俾你聽係咁你見到嗰個東西都好麻煩嘅。跟住如果按南傳嘅要求咧，要坐3個鐘至8個鐘，就針對呢個東西，你要捉得佢好緊，因為呢個東西係你嘅心入邊嘅一個東西，好微細嘅，你一喐就變咗第二個樣。咁佢嘅要求就係你要好專注喺呢個東西咁樣得嘛？好，咁嗰啲人講啦。咁而家你見到呢啲圖咧，都係咁啦，就係一個再加個 step，即係加咗第二個難度。呢個第一級，呢個第二級，第二級難度咧就多咗向前譬如而家左腳企喺度 standing 企緊，向左右腳向前踏實，左腳向前踏實。所以點解你去學？你嗰啲學有冇教你呢啲啊？冇啊。OK，點解要咁慢咧？其實就係方便你思維入邊創造嗰個相，俾你有時間捉住佢。明唔明個道理啊？如果你捉唔切啊，你明白？尤其是當你去到6個 step，係咪？你點捉切啊？係咪？又要而家舉起、提起、向前、放低、接觸、接觸、踏實等等，你捉唔切啊？明唔明啊？所以咧，佢盡量慢嘅，即係俾你嘅思維有空間捉嗰啲樣。咁要好分明，即係你嘅思維入邊要好分明，捉得到每個步驟，咁先叫成功。懂唔懂我意思啊？所以佢要慢就係咁嘅道理吓。咁呢啲就咁究竟邊個最好咧？係咪一定要去到咁樣先至 OK 咧？有人認為係，但係我嘅睇法咧又有啲不一樣嘅，就睇你可以做到幾多所以唔好禁錮咗自己，我一定要挑戰呢個難度。
你可能未必適合收指線，但係起碼你有一定嘅功夫嘛，所以你一定要培養某一種啱你。我嘅睇法係咁，所以唔一定要全部用用其中一種就可以啦，好嘛？你覺得左右咁就左右咗，你培養到個定都得嘅好嘛？OK，好啦，所以專注點咧就係有兩個，其實主要係腳掌嘅形象、腳掌嘅變化係主要嘅，係歸根究底就係腳掌但係就借行路嘅腳掌嘅變化嚟到增加你嘅注意嘅，或者你叫創造嗰個相嘅能力，個專注能力得唔得？有冇人唔懂我講咩？到呢度為止，完全唔知我講乜，或者想問一啲你已經勾起你嘅問題，有冇？係嘅，佢譬如因為個地下係。舊念處喺度，如果你用受念處呢個方法係咪得咧？我唔係好贊成你用受念處嘅，因為點解咧？睇嗰個感受。因為如果你用受念處咧，就只有接觸嗰下有嘅，其他你提起就冇啊，邊度有受念處就冇啊？因為受念處唔明顯，而家要求你嘅就喺思維度創造一個明顯嘅，你能夠思維捉得住嘅嘢。既然思維捉得住，點解話一定係相咧？因為思維捉得嘅嘢一定係一啲具體嘅概念或者樣，甚至一個影像所以點解我一直教話你要建立嗰個影像，所謂相嘅東西，就係俾你愛嚟思維擺咗去嗰度，就唔會諗其他嘢，佢冇空間諗。但係如果你用受念處咧，你變咗淨係得接觸嗰下有，而家嗰個受咧唔會好強烈。但係如果你喺你淨係用身念處，即係我創造到嗰個相係隻腳個喐嘅角嘅樣，咁你嘅思維就唔會個頻率唔會由身念處由受念處由身念處由受念處係比較難嘅，好嘛？同埋我問咧，嗰個相咧係似唔似啲運動員啲高水平運動員成日講嘅 visualization，即係佢哋我唔知佢嗰個咩，通常嗰啲高水平嗰啲運動員咧，係佢哋會即係喺比賽之前咧就會即係會諗嗰個情況咧，就等自己即係好似跳高運動員，佢哋會諗佢哋跳高佢哋會集中，即係似唔似嗰樣？我諗唔似，因為呢個要求係淨係當下。譬如你隻腳係的確係屈緊氣嘅，你腦入邊就要有呢個影像，得唔得？喺每個當下，所以步幅即係你用嘅 step 越多咧，你就越要訓練到你嘅思維點啊，抌低前面諗緊嘢，即刻提起身嘅。你諗係咪？你有譬如你有六個步驟，我開頭係第一個步驟，個思維已經諗緊呢個步驟，但係一邊我哋要抌低呢個步驟，就去咗第二個步驟，係咪？所以你 step 越多，你要求你嘅抌低拎起抌低拎起嘅思維能力要好強，就係訓練呢樣嘢。其實得唔得其實你行得快，我都覺得都得噶。如果你係思維上跟得住，所謂跟得住唔係我係一路行，唔係係我每一個步嘅改變，我都可以具體地創造到影像，同埋抌得低前呢個咧，遲啲如果我唔知你有冇報我準備靈驗經我講咗，就會提到呢個問題。一句說話啊嘛，你傻噶三個字。如果你能夠你抌低傻抌低假抌低前面呢三個字，各自對你嚟講只係一個聲音，佢冇串聯性，你邊有煩惱啊？呢個訓練都係同樣道理嚟嘅啦，知唔知啊？一理通你就百理明啊，其實就係咁樣嘅，但係難嘅。
即係越多步驟，你要思維稱住係難啊。不過你就睇你自己嘅能力啦。你可以，譬如你中意嘅，可以先係咁，跟住慢慢加上去都得啊。唔加其實都唔係大問題，係啦咁樣。但係你總之知道佢個操作個技巧。記住佢，要係一轉嘅時候，就要等低之前嗰一係啊，係淨係要當下嗰個。唔一樣，嗰個係之後嗰個可以當對自己 motivation 嚟噶嘛，對自己一個鼓舞嚟噶。佢唔係呢個唔係，你淨係活喺當下，你嘅思維要喺當下，得唔得？打太極同埋都係事。我唔知喎，我冇耍過太極，我俾人耍太極啊我唔知啊，真係可能係啦，可能係，因為道家嘅呢一個太極其實同佛家有啲關係。聽講張三豐原本係佛寺嘅人嚟嘅，寺廟嘅人嚟，所以佢都應該有一啲嘅中國文化三大家，即係儒釋道咧，某啲嘢係通，某啲嘢共通。不過有一樣唔同，譬如有啲人學術界會成日話呢三個同源，即係同一個源，但係其實有啲義理唔係，譬如佛家講嘅緣起、因果、輪迴呢啲，另外兩家絕對唔會講啊，佢都唔相信有呢啲事啊。但係佛家如果你唔講緣起，唔講輪迴咧，譬如阿怡同我做小參，佢有講話，佢未必相信呢啲嘢。喺當時我都認為冇，唔一定要相信。但係當你一路學深咧，你就發覺原來佢同呢啲嘢有關，同個禪修。如果你唔去到越深，你如果冇嗰個概念咧，就學唔到落去。去到某個位，你就停咗喺一個點。所以佛陀講呢三樣，即係有佢哋原理，係有原因嘅。因為緣起同後面嘅禪修係有關。尤其是你要解脫，你如果完全唔相信緣起咧，你都幾難解脫嘅。因為緣起就同頭先講無常係有關，係咪？同無常有關。如果呢個無常你冇緣起嘅概念咧，就會好容易落虛無。但係我一直都強調啦，佛教唔係虛無嘅主義，係一個積極主義反而係教你放低同拎起，放低之後你要拎起。咁呢個就係同緣起有關，深層嘅道理。咁如果唔懂緣起或者完全唔相信，就去到呢啲位就棘住。不過暫時可以用住先嚇。咩話咩？佢唔信緣起，我唔信輪。係啊，但係輪迴就係緣起一個延續嚟噶嘛。唔緊要。即係相係必須嘅咧，咁點解係咁必須咧？如果冇個相又會點咧？係啊，咁跟住就係我唔知邊度嚟嘅認知啦。總之我認知就係、其實相最終都係要攞走噶嘛。啱。係咯，咁呢個就係我嘅問題啊。係因為咧呢種禪法咧，禪法好多時係 progressive 嘅，即係一路疊加上去嘅個功能。咁開頭嘅時候咧，好多時就會用呢種叫做有相式，就係頭先點解我話要建立個相，而呢個相轉咗落去觀禪，尤其是觀禪嘅時候，因為你嘅起，譬如就係呢樣嘢，譬如緣起呢個概念，呢個概念本身就係一個相，即係用你嘅相作為一個基礎，變成一個道理，即係都係你思維入邊嘅嘢。所以由呢啲位置咧，就開始訓練你思維。而呢個思維喺呢度時候仲係好單調啊，為咗呼吸嘅時候單調，就係要你靠你建立嘅。但係到觀禪嘅就唔單止要咁啦，要利用呢個建立相嘅能力，變成建立道理。而道理嘅道理咧，因為你已經有止禪定嘅基礎，佢就好穩定，就係借呢把好穩定嘅思維入邊嘅道理。
作為一把好鋒利嘅劍，斬斷你而家平時見到嘅一切境界嘅執着。一旦一斬斷，你就自在啦，你就解脫。所以去到後面就係點解話你要相信緣起同埋因果嘅，同埋輪迴啊。因為去到後面就要借呢啲道理嚟到去破你一啲執着，破你一啲執着。即係嗱，如果你聽過我唔緊要，我都話唔緊要啦。你暫時係唔緊要，我都話啦，即係你如果聽我講就會知道我成日話點解要講輪迴咧？就係破嗰啲人執着咩咧？我做咩壞事？佢又唔信神，即係唔覺得神會懲罰我，根本我唔信神。佢一味就信咩咧？樣樣嘢都係一種巧合嚟嘅啫，之類係啦，即係虛無主義嚇。咁如果虛無主義嘅人咧，就做咩壞事都得。所以要建立一個叫因果或者輪迴嘅概念，譬如如果你呢世做壞事你下世會得到惡果之類嚇。咁你哋就會問：呢個係咪真㗎？係咪真係咁樣嘅？我冇辦法證明俾你聽係真，我真係冇辦法，即使佛陀都冇辦法證明嘅。但係當你嘅思維入邊能夠借呢啲修行，建立一個好硬淨、好鞏固嘅諗法，係有輪迴，我唔好做壞事，咁就幫到你。所以我咪話佛法係我嚟幫你滅痛苦啫嘛。因為你做咗壞事就係會有痛苦嘛。你唔好話有冇下世，你呢世殺咗人，警察會追你，係咪？仇家會揾你，等等。今世你就已經享受緊個惡果噶啦。咁佛法就係希望你有咁嘅煩惱。咁但係你又唔信神，又相信虛無主義，相信做壞事都冇問題嘅，咁咪要強加一個思維落去咯。呢個思維就係輪迴，得唔得？我知你冇呢個問題，所以嗰樣嘢唔係，其實嚴格嚟講唔係相唔相信，一個修行嘅工具，好嘛？不過咁講咧，作為法師咧，就會俾其他法師覺得你咁講唔啱，所以一定佛教會推你係有輪迴，得唔得？但係我先講明，我冇話證明，雖然好多人都會用好多方法證明有，好冇？仲有冇問題？點樣證明到有？佢哋會攞出啲例子咯，譬如有個人知道咧，某間屋佢從來冇去過啊，入邊擺咗個好嘢，即係攞呢啲古仔啊。印度有時都會有發現呢啲啊嘛，有個銅啊咩，見到幾多里之外有一個鄉村入邊嗰間屋，原來有一個玩具，唔知點樣如何咁樣。咁但係今日嗱，證明有輪迴啦。如果冇輪迴，佢點會知道嗰個有咧？係咪？或者如果唔中更加啦，係咪有轉世嘛？係咪？呢個由5歲，呢個7歲，喇嘛死咗啦。咁咧就呢啲小朋友咧，我揾翻嚟嘅，跟住放阿喇嘛以前啲寶貝擺喺面前。佢最中意呢個，果然阿喇嘛以前中意呢個就係有輪迴，佢就係轉世。即係我哋佛教會用好多呢類型嘅方式，其實有啲似基督教嗰啲叫咩啊？基督教嗰種叫咩啊？即係揾啲人最中意喺台上面講咩咧？見證，冇錯，即係類似呢啲嘅方法咁其實係咪真係證明到咧？你老實講，唔信嘅人就係唔信嘅。我覺得其實你話嗰啲人，佢點解會知道啲可能50年前嘅發生嘅事？係有嘅，但係佢哋好奇怪咯。其實佢哋嘅宗教冇輪迴呢個概念，一世嘅啫嘛。佢哋神創造你就一世，你呢一世完結就只有2個結果。幫我哋佛教講個輪，即係證明輪迴咯。係，而家有啲係咁，有啲係咁，我都知呢啲就。我哋啲學生都會信輪迴嘅，佢話我唔信佛教，但係咧都深地信輪迴啦。咁佢哋因果都信，輪迴咁多，信佛教嘅功能。係咯，好奇怪嚇！呢個就係佛教咧，我覺得古代咧
花好多功夫喺呢方面，所以已經變成我哋文化一部分。即係傳統文化已經接受咗呢樣。咁人嘅諗法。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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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譬如我哋平時都會啦，譬如遇到個人做嘢好直接就講一句，佢未必心底真係相信輪迴，佢會講咩？你因住下世啊，咁係嘛？係嘛？你因住有報應啊，其實呢啲就輪迴觀念嚟嘅。如果我哋衝口而出講呢句說話，其實內在係咪真係信輪迴？未必啩。但係佢就會話你因住有報應啊，你咁樣係咪？就係呢種情況。我其實寫過篇論文關於呢個，以前即係我話其實呢種思維咧已經入咗個文化度，所以我哋個文化已經係咁樣。而呢種文化一個力量咧好特殊，佢係一種無形嘅防止社會崩塌嘅力量嚟嘅。係啦，咁啊創造咗咩？譬如就算譬如貪官污吏，佢因為社會有呢種咁樣嘅無形嘅共識，佢唔敢明目張膽貪，佢貪咗嗰啲隱隱蔽佢貪咗，佢亦都唔會咧創造一啲機會，譬如立一啲法律出嚟容許佢貪。同西方諗法唔一樣，西方譬如政黨佢哋會嘗試用，唔好話嘗試，根本就係會用法律嚟到容許自己貪，合法化咗個貪。但係我哋中國社會歷代比較少呢啲情況，就係因為呢樣嘢已經入咗個骨髓度，而人嘅思維普遍眾嘅思維都已經用呢樣嘢分咗好同壞。咁佢哋就唔會朝呢邊走，一朝呢邊走咧，就會俾人即係以現在叫做驗上，係嘛即係會攻擊你係社會式嘅攻擊。咁所以佢哋唔會行呢個路，所以多多少少防止咗社會係傾向我嗰邊。而呢個亦都係佛教點解講輪迴、講因果係好重要嘅點入邊。所以有機會我哋再討論呢啲問題，其實幾得意噶。我覺得中國文化好多呢啲問題，得嘛？好，到呢度仲有冇問題？關於呢個修行方面 ，OK，好啦，咁跟住我哋就講一啲細緻啦，佢嘅技巧。眼睛嗱，呢張圖有 AI，佢揾唔到啱嘅圖，呢張圖 AI。咁咧，眼睛要點樣放咧？就係半開。斜向前面，咁我哋如果一行嗰陣時咧，有冇時間啊？希望有啦，有都行5分鐘先嚟俾你實習。你會同前面嗰人有一個距離，但係一隻手係1米度，咁你要望到佢，你唔好眯埋隻眼行你撞親前面，一定要開眼，但係又唔好全開，盡量減少俾其他嘢干擾嘅可能性，所以就斜地咁向下望就 OK 啦第二就係手勢啦，頭先講咗啦我建議你哋就係啱你嗰個 balance 嘅就 OK 啦咁簡單嘅就係2步法。咩叫2步法咧？就係咁嘅，開頭係站立，站立叫做一步一個位置，你個念頭入邊就有呢個站立嘅樣，得唔得？然後如果你冇辦法念頭入邊創造到呢個站立嘅樣，你就俾個標籤自己，加個站立呢個字，就好似上次呼吸法一樣，加個入字，或者加啲數字1、2、3、4、5，得唔得？但係今次你就用站立。我哋喺外邊學咧，用英文就 standing， 所以咧佢哋會咁教嘅，因為企喺度嘅時候 standing 係捉咩咧？就係捉 standing 呢個念頭，念頭入邊就捉 standing， 就唔係捉你隻腳掌。如果你加標籤就捉標籤，唔加標籤就捉腳掌，懂唔懂？得嘛 ？OK， 好啦，跟住第二呢個係一個樣啦，跟住向前。如果你右腳向前就要有呢個樣喺呢個腦如果你需要加標籤，就加個向前得唔得？forward 我哋用英文就 forward，得唔得咁如果
下一步係咩咧？又變翻 standing，因為你一踏實就 standing 啦，係咪？所以咧，如果你用標籤法就係咁樣，本來係 standing 嘅 standing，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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rward，forward，forward，standing，standing，standing，又加標籤嚇。咁你可以連續加嘅，即係好似我頭先咁，不斷 standing，standing，站立站立站，或者站站站都得。如果馬哈斯教法咁就借呢個標籤不斷鞏固你個思維，係捉住呢個標籤啊，點就係咁，得唔得啊？咁呢種二步法，當然前面頭先有講一步法噶嘛，就係左右左右啊，右左左左左左左左，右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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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得，就睇你自己嚇。咁跟住左右交替咁樣互換嚇。咁如果三步法係點咧？就係咁樣，開頭都係站立，跟住點啊？提起，加個提起喺度啊，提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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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跟住點咧？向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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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點咧？站立站，得唔得？得嘛？得嗬？啊，應該唔難啦，係咪？就係咁樣。咁如果五步法咧？五步法就係由站立開始啊。咩叫舉步啊？舉步就係腳踭開始離地，舉步啊，舉步提起向前放下踏三立，就多啲步驟。所以其實步驟要幾多，就視乎你可以轉得幾快。轉得幾快嘅定義就係放低前面個步驟，建立新嘅步驟。每次係當下嗰個步驟作為你嘅基點。注意嘅點，一係腳掌，一係標籤，冇難度啊！聽落係咪啊？做落就可能你哋會開始有難度啦啊！咁好，有冇疑問 ？questions 有冇？有冇問題？冇冇，我哋就試玩啊嘛啊！實踐下咁咧，大家請起立啦。咁我哋點樣做咧？就我帶頭，就喺我後面開始排。點樣排法咧？嗱，我企呢度啦。咁排咧，你就要排跟住我後面，跟住我背脊，伸隻手出嚟。只要你隻手唔掂到我，掂到你前面嗰個人就對啦，得唔得？你可以前啲嚇。總之你伸隻嘅手掂唔到我，或者你前面嗰個人唔好掂到啊，俾多少少空間自己，俾多少少空間自己，係唔係你啱㗎啦？你啱，佢後面啫嚇，得唔得嚇？咁咧就排企啦嚇。咁咧就跟住我一路做就 OK 啦，好嘛？手點放就你哋自己喜歡嚇，你個平衡問題嚇。咁你中間如果覺得隻手放錯咧，就轉咗佢咁就得噶啦。OK 呢個冇問題嚇。咁會行得好慢嘅嚇。咁我開始咯喎嚇。首先我哋站立嘅嚇。咁你自己想像啦，個樣你隻腳企定定嘅樣。如果唔得，就加個標籤站立俾佢嚇，得唔得啊？咁開始啦，跟住右腳嚇。
注意你哋嘅思維吓，一旦你發覺思維飄走咗，就翻去腳部度。呢個同觀呼吸一樣嘅個技巧係，只係注意點去咗腳部啫吓。得唔得？有冇人有問題，或者遇到啲特殊情況想問？全部都得，注意到隻腳。有啲拗頭啊，定話唔知自己做緊乜啊？吓？點啊？哦，其實呢個係咁嘅，呢個係一個 training，係俾你喺個過程入邊將啲雜念拎走，學習雜念拎走，同學習提起注意力嘅不同步驟嘅啫。呢個其實係一個輔助你坐禪嘅時候啊，或者你將來學嘅，因為佢可以直接轉落觀門，即係觀禪。所以去到下一步就係轉落嗰啲地方，係一個你話個目標係要做到咩咧？簡單講就係頭先講，放得低拎得起，放得低拎得起，同埋喺轉變過程好高速咁樣放低拎，因為佢有限定時間嘅部分。如果你冇可能提起，永遠都你總會咁噶嘛，係咪？所以一定係一個短時間之內你要做到呢樣。咁呢個 process 係方便你將來啊，點解？咁同埋你講真就係你如果已經做得到呢個，基本上坐禪嗰個觀呼吸就唔難，嗰個你好容易做到欲界定，因為你個專注力已經比較強，就會做得到。你而家坐禪去到點咧？可唔可以講？唔想喺度講，有少參講就得啊。係啊，即係如果你坐禪已經做得到嘅話，呢個就調翻轉咧，人呢個做得到，坐禪亦都唔會難。所以通常我話點解南傳佢兩個卡拉做啊？就係佢會45分鐘坐，45分鐘就要求你行。如是者，我一日譬如朝頭早5點鐘或者4點鐘開始，做到夜晚9點鐘，除咗中間食飯，其實食2餐，因為早餐同晏晝，即係除咗食呢2餐飯同埋沖涼嗰啲之外，就係做呢2樣嘢，坐禪、經行、坐禪、經行、坐禪、經行、坐禪。咁你咪喺嗰度做2星期啊，好似我哋45日啊咁樣，咪45日做呢啲事。佢哋啲寺院每日都有呢啲 course，我哋看住嘅八關齋戒，佢哋每日都有啊，你哋都可以參加。即係如果你哋有興趣去嘅，我可以帶你哋去。我同皇宮嗰邊間寺院都識嘅，唔係朝頭早去學。分級，你哋去學，我哋係。如果係頭先嗰個行禪咧，我要係念住口號啊，個心其實喺度數住口號咁樣。咩口號先？就係嗰啲標籤。哦，係。即係練到啊，唔使練口號。最好。但係呢個方法咧，因為係幾個步驟，就係普通行路。係原則上係，但係因為呢個方法冇辦法達到時界定，即係初禪做唔到初禪，所以佢唔會話真係，即係我頭先提啦，你呢個問題同佢嗰個問題有關嘅，因為呢個標準咧並唔係直接用佢嚟達到標準，其實要翻佢係訓練你個習慣性，你個思維能夠專注一樣嘢，同埋可以變化地專注。咁佢兩個功效，專注一樣嘢就係你坐禪嘅時候幫到你，咁你就可以好容易專注到，譬如個呼吸啊呢類，或者肚皮起伏啊呢啲卡。咁而佢因為係不斷改變專注對象啊，咁就方便你將來學觀禪嗰陣時，因為觀禪嗰陣時你起智慧咧，起無常啊、苦空無我呢啲咧，就係要有呢啲有呢啲力量。
如果你冇呢啲力量，你冇話觀得起嘅嗰啲，因為嗰啲觀就係譬如觀無常要觀咩啊？法嘅生住異滅啊！你諗下，你而家嘅假設你用4個步幅提起向前放下踏實，用4個步幅，咪等於生住異滅。所以到時你一轉落去生住異滅，就即刻觀禪。掌唔掌握到我講嘅？係啊，其實個道理係咁啊。佢點解要你咁樣咧？就係要你將來到觀禪嘅時候，好容易敏鋭性地個道理一套落嚟度，你都知道佢講嘅。原來呢種情況叫做生，咁啊叫做住，咁樣叫做異，咁樣叫做滅。咁生住異滅就係無常，因為等號嚟噶嘛。生住異滅就係無常呢樣嘢，既然係一定嘅，必然係無常嘅。咁我點解要執着呢件事咧？因為呢件事本身就係生住，會有生住異滅嘅變化，佢係無常，所以我唔應該執着。到嗰陣時就係用咁樣嘅方法嚟到解決嘅，入解決。所以譬如《阿含經》就係咁啊，當觀色無常，受想行識無常，如是觀者是名正觀。正觀者身厭，身厭離者起貪盡，起貪盡就可以心解脫。所以一個觀嘅過程，而一個觀嘅過程咧，就係借助呢啲方法，由止開始，止禪開始，訓練你嘅專注力，好敏銳嘅專注力，可以變化嘅專注力。到觀生住異滅就容易觀啦。如果唔係只係理論嚟啫嘛，當觀色無常，我係一個理論嚟啫嘛。你嘅五蘊係無常，本經都咁講啊，心經唔係咁咩？係咪？照見五蘊皆空，咪等於照見五蘊無常？空同無常係有啲拉楞噶嘛，係咪？咁但係你點樣淨係識個道理，你冇辦法噶。個人你出去同個3歲小朋友都知，你知唔知你會死啊？佢都知啦，個人都知自己生住異滅，生老病死啦。但係點解死嚟到病嚟到，我總係驚？點解我情緒總波動？係咪？咁呢啲就係要靠你對呢樣嘢嘅認識有幾多啊？我點解我用認識呢個字咧？南傳就係噶，佢般若唔叫做智慧，翻譯為 knowledge，就係你嘅知識，你認識幾多？你對呢樣嘢認識有幾多？你知唔知佢原本係乜嘢嘢？唔好以為我有條命係真係有條命，係呢個命係生住係無常。呢個思想早就有啦，大家都知噶，但係唔結實咯。就係而家訓練你好專注，知你嗰個禪修嘅力量好強，到時你就好穩固。即係呢樣思維，我一揸住佢無常呢件事，因為我有強大嘅定力做背景，我就可以捉得佢好實。呢個念頭喺我入邊就捉得好實，一切嘢都無常，我條命都無常，生住異滅係正常嘅，生老病死係正常嘅。所以生老病死嚟到嘅時候，佢唔會影響我情緒波動，你咪冇煩惱痛苦，係咁樣道理。所以佢後邊嘅觀禪、智慧、滅苦，就係你要有好強大嘅力量嚟到揸住呢啲道理，而唔係揸住世間顯現嘅樣。所以點解我話你修行嘅時候要建立個相，要有影像，因為呢個影像將來一涉加呢啲概念道理落去嘅時候，你就捉得住，就係訓練我嘅思維去捉住呢啲道理。而呢啲道理喺佛教嚟講就叫做正見，係咪？就係要捉住呢啲正見道理嚟破你嘅煩惱痛苦，真道理。所以其實講佛教一啲都唔難嘅，其實就係呢個畫面啫嘛。但係睇下你哋出到去，又聽咗咁多，又要拜又要成啊，呢樣嗰樣嘅。有一啲嘢咧就好巧妙嘅，你唔磨走自己一啲嘢咧，你攝入唔到呢啲深層次嘅道理。都話道理你聽你都明噶，但係平時就係用唔到嘛，所以先煩惱痛苦啊。所以點解有時我哋會話，你如果冇辦法對呢啲道理能夠比較容易叫做內在已經可以結合到咧，就先去拜下佛之類。
咁磨緊你一啲嘢，呢度就又牽涉因果，因為我過往業力唔知有幾多，障礙有好多嘢，所以就要通過拜佛啊、懺悔啊等等，將你一啲我哋叫罪惡摻走咗，消磨咗先，洗乾淨一啲嘅啊，即係等於件衫好污糟，你唔攞去用漂白水漂一漂先，你點擺落洗衣機都洗唔乾淨，普通鹼粉洗唔乾淨，係嘛？你有啲鹼粉叫咩？碧蓮啊，定乜鬼？粉紅色噶嘛，係嘛？嗰隻特別去污啊嘛，即係道理一樣。你唔用嗰啲特別嘅產品做唔到嘅有啲。咁我哋佛教拜佛拜懺就係呢個工作啊，或者個廣義啲講，布施都係呢樣嘢。布施就教大家捨得啊，捨得。你肯捨得，你嘅思想入邊嘅雜染就容易捨得。但係如果你唔習慣捨得，你思想入邊就叫你捨，你都唔肯捨啊！即係頭先講攀緣嗰邊啊，攀緣內在境界呢個攀緣，你唔肯攀，唔肯放低佢啊嘛！你用盡方法你都放唔低嘅，有時嗰啲好刺落你個心嗰啲嘢啊，我哋中文叫咩？感情就係好刺落心嘅感情，個感情一扣得好緊，你就放唔低啊！講咩道理都唔問題咁，所以一齊做嘅，好似搣洋葱一隻，一齊搣啊！唔好諗住話我一步就到頂，我哋唔係其他宗教嘅，佢話：，你信啊，信主就得救，係我哋唔係呢種思維嘅宗教，我哋思維係靠你哋本身嘅力量，呢個力量就係你願唔願意捨得先，第一件事，第二捨得甩先拎得起。有時就係咁得意嘅道理，好嘛？好，有冇問題啊？嗰啲深層嘅嘢，你哋有興趣去聽我哋啲講座啊，或者睇翻 YouTube 啊之類啊，都講好多，好嘛？好，咁就結束，期望各位都能修行成功吓。咁啊，一樣啦，想預約就約我啦，呢度咁啊，感恩各位布施啦，仲有就係好回向，請大家起立啊，請隨我念下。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呢個其實個道理都係一樣，就係要你捨得。我做一件好事，以佛教嘅概念就係你有好事就有好報嘛。咁如果我將個好報回向俾世界，希望其他人好，咁係咪即係你唔獨自佔有啊？咪唔自私咯？用現代話講，道理一樣吓。好，大眾向佛陀聖像行三問勝禮，一問神，再問神，三問神。好，感謝大家吓，好，好向佛一問神。